娛樂圈人稱妹姐嘅馮美基，以前係無數巨星嘅伯樂，梁朝偉、劉嘉玲、郭富城都係由佢發掘捧紅嘅。佢今日就為我哋示範幾個明星老友最中意食嘅菜式，包括有沙薑雞腳、蝦醬雞、日式牛肉飯、星洲西米凍糕。Hello， 我係馮美基。喺我本 cookbook 裏邊咧，最愛宴客咧，我有講過，好難煮嘅嘢咧，不如出街食啦。咁我教嗰啲嘢咧係好易煮嘅，連曾華倩啊咁唔識煮嘢嘅人啊都煮到。平時咧我去酒樓食飯咧，就最中意偷師噶啦。但今次呢個餸咧，我就唔係偷酒樓嘅，我就係偷肥媽嘅師。嗰日咧佢去我屋企做訪問，我就話我同佢講我最中意食沙薑雞腳，佢話咦好易做啫咁。咁今日教嗰啲呢，就係肥媽教我點整嘅，不過我有少少唔同嘅，一陣間先話俾各位聽下。沙薑雞腳材料有雞腳、薑、雞粉、胡椒粉、鹽、沙薑粉。調味料有沙薑粉、胡椒粉、麻油。工具有單柄煲、格西、雙耳煲、廚剪。將雞腳洗乾淨，用刀批走黃色嘅鱗片，用鉸剪剪走啲腳甲，煲滾水，落雞腳飛水1分鐘，之後撈起，將雞腳放入煲，加水冚過雞腳面，再加薑、雞粉、胡椒粉、鹽同埋沙薑粉，用大火煮滾，之後轉中火冚蓋煮大約1個鐘頭到腍身。將沙薑粉、胡椒粉同埋麻油撈勻，趁熱加入雞腳撈勻就搞掂啦。雞腳又腍又入味，一家大細都啱食啊！有啲人呢，就煮雞腳呢，就話煮完先剪呢個腳趾，我就唔係，我呢就中意係剪咗先。一來我覺得佢醜樣啦，二來呢，我覺得咁樣樣煮嗰陣時呢，可以卸佢啲油，食嗰陣時冇咁滯。咁同埋我呢隻呢雞腳同我肥媽嘅有丁咁多唔同嘅，因為我煮嘅時間耐丁咁多，咁就會腍啲，因為我中意攆腍噶嘛。同埋呢，就老人家食呢都會好食好多咯。我嘅親家鄺美雲啊 Colly 呢，佢就煮鮑魚啊、花膠嗰啲咧就好拿手，但係家庭小菜咧就一般嘅啫。咁佢最中意食我呢隻叫蝦醬雞喎，咁我話得，你想食咪拎鮑魚嚟交換咯。蝦醬雞材料有雞、米酒、鹽，自製蝦醬料有蝦醬、蒜蓉、油、糖。工具有中式鑊、木桌、雙耳煲、格西。首先做咗個自製蝦醬先，用中火煮熱油，炒香蒜蓉，加蝦醬炒10分鐘，再加糖撈勻，攤凍之後放入個樽度，將酒、鹽同埋2湯匙自製嘅蝦醬加入雞件，醃30分鐘，燒滾油到180度，加雞件炸大約3分鐘到金黃色就搞掂㗎喇。雞件香口又唔太鹹，裏面仲好 juicy， 真係好好味啊！普通嘅蝦醬呢就會鹹啦，如果咁用蒜蓉啊同埋糖咁製過佢呢，就會香好多、滑好多，同埋冇咁鹹。就同埋如果係做好之後呢，擺喺雪櫃啊3個月都得㗎，我嚟炒菜啊、炒飯啊或者炒肉片啊，好正㗎。OK， 我而家介紹呢個呢，就係叫做日本牛肉飯。
佢點樣由來嘅咧？有一次姚偉喺我屋企打牌，咁我哋就打邊爐嘅，咁我就買咗好多日本牛肉啦。咁啊，梗係有客人嚟，梗係買多啲啦，係咪？咁啊多咗，咁第二日點咧？咁我就靈機一觸，就自己自創下呢個我食過，咁但係就即係唔知點味咁啊，自己創下啦咁。咁啊就拎呢個日本牛肉咧，就煮咗個日本牛肉飯。咁然後咧，我老公話好食喎，居然嗱，咁你哋一陣間試下。日式牛肉飯材料有日本飯、大洋葱、日本牛肉片、牛油、壽喜燒汁、蛋。工具有中星鑊、鑊鏟。用壽喜燒汁醃牛肉15分鐘。燒熱鑊落牛油，用慢火炒香洋葱，炒到透明就推埋一邊，喺另一邊加入牛肉，好快咁炒熟，然後同埋洋葱撈埋一齊兜勻，放喺整熱咗嘅日本飯上面，即刻煎一隻太陽蛋，放喺牛肉上面就搞掂㗎喇。牛肉軟滑又好香甜，呢碗飯食到人好滿足啊！要煮呢個洋葱咧，要慢火煮，煮到佢咧啲汁出晒嚟，乾乾地透明，咁食嗰陣時咧就好食噶啦。而家示範呢個呢，就係星洲西米凍糕，就係英文咧叫做 Sago Melaka， 喺新加坡同埋喺馬來西亞咧好受人歡迎嘅，咁又好易做又好食，所以今日咧我就示範呢個星洲西米凍糕。材料有細珍珠西米、菜油、椰漿、糖漿料有印尼椰糖、水。工具有單柄煲、筲箕、油掃、啫喱帽。煲滾半煲水，加入西米，用大火煲15分鐘，之後熄火，冚蓋焗15分鐘，將西米倒入筲箕度，跟住瀝乾到完全乾身，喺啫喱帽上面搽少少菜油，倒入西米，放入雪櫃雪30分鐘，將椰糖切碎，喺細煲裏面加水同埋椰糖，用中火煮到椰糖溶晒，再用慢火煮20分鐘，倒出嚟攤凍，將雪好嘅西米糕倒出嚟上碟，加入糖漿，淋上椰漿就搞掂㗎喇。結合咗椰糖同埋椰漿嘅西米糕，好有馬拉風味啊！做呢個甜品呢，可以用新鮮椰漿嘅，咁但新鮮椰漿有個唔好處就係好難買啦，同埋如果擺耐咗呢，就水還水，漿還漿嘅，咁所以有時呢，我通常都係用呢個罐頭，咁就都幾香，都用得過嘅。我今日教呢4個餸呢，除咗好易整啦，又見得人啦，最緊要呢係好食。不過如果你唔記得呢，就可以睇《蘋果日報》或者去 V1 網站重溫啦。拜拜。唔係，我呢就中意係剪咗先。一來我覺得佢醜樣啦，二來呢我覺得咁樣煮嗰陣時呢，可以卸佢啲油，食嗰陣時冇咁滯。咁同埋我呢隻呢雞腳同我肥媽嘅有丁咁多唔同嘅，因為我煮嘅時間耐丁咁多，咁就會腍啲，因為我中意攣腍噶嘛。同埋呢就老人家食咧都會好食好多咯。我個親家鄺美雲啊 Colly 呢，佢就煮鮑魚啊、花膠嗰啲咧就好拿手，但係家庭小菜咧就一般嘅啫。咁佢最中意食我呢隻叫蝦醬雞喎，咁我話得，你想食咪拎鮑魚嚟交換咯。蝦醬雞材料有雞、米酒、鹽，自製蝦醬料有蝦醬、蒜蓉、油、糖。工具有中式鑊、木桌、雙耳煲、格西。
首先做咗個自製蝦醬先，用中火煮熱油，炒香蒜蓉，加蝦醬炒10分鐘，再加糖撈勻，攤凍之後放入個樽度。好食喎，居然嗱，咁你哋一陣試下。日式牛肉飯材料有日本飯、大洋葱、日本牛肉片、牛油、壽喜燒汁、蛋。工具有中式鑊、鑊鏟。用壽喜燒汁醃牛肉15分鐘。燒熱鑊落牛油，用慢火炒香洋葱，炒到透明就推埋一邊，喺另一邊加入牛肉，好快咁炒熟，然後同埋洋葱撈埋一齊兜勻，放喺整熱咗嘅日本飯上面，即刻煎一隻太陽蛋，放喺牛肉上面就搞掂㗎喇。牛肉軟滑又好香甜，呢碗飯食到人好滿足啊！要煮呢個洋葱咧，要慢火煮，煮到佢咧啲汁出晒嚟，乾乾地透明，咁食嗰陣時咧就好食噶啦。而家示範呢個咧就係星洲西米凍糕，就係英文。將酒、鹽同埋2湯匙自製嘅蝦醬加入雞件，醃30分鐘。燒滾油到180度，加雞件炸大約3分鐘到金黃色就搞掂㗎喇。雞件香口又唔太鹹，裏面仲好 juicy， 真係好好味啊！普通嘅蝦醬咧就會鹹啦，如果咁用蒜蓉啊同埋糖咁製過佢咧，就會香好多、滑好多，同埋冇咁鹹。就同埋如果係做好之後咧，擺喺雪櫃啊3個月都得㗎，我嚟炒菜啊、炒飯啊或者炒肉片啊，好正㗎。OK， 我而家介紹呢個咧就係叫做日本牛肉飯。佢點樣由來嘅咧？有一次姚偉喺我屋企打牌，咁我哋就打邊爐嘅，咁我就買咗好多日本牛肉啦。今日梗係有客人嚟，梗係買多啲啦，係咪？咁啊多咗咁，第二日點咧？咁我就靈機一觸就自己自創下呢個我食過，咁但係就即係唔知點味咁啊，自己創下啦咁。咁啊就拎呢個日本牛肉咧，就煮咗個日本牛肉飯。咁然後咧，我老公話好。工具有單柄煲、格西、雙耳煲、廚剪。將雞腳洗乾淨，用刀批走黃色嘅鱗片，用鉸剪剪走啲腳甲，煲滾水，落雞腳飛水1分鐘，之後撈起，將雞腳放入煲，加水冚個雞腳面，再加薑、雞粉、胡椒粉、鹽同埋沙薑粉，用大火煮滾，之後轉中火冚蓋煮大約1個鐘頭到腍身，將沙薑粉、胡椒粉同埋麻油撈勻，趁熱加入雞腳撈勻就搞掂㗎喇。雞腳又腍又入味，一家大細都啱食啊！有啲人咧就煮雞腳咧，就話煮完先剪呢個腳趾，我就娛樂圈人稱May姐嘅馮美姬，以前係無數巨星嘅伯樂，梁朝偉、劉嘉玲、郭富城都係由佢發掘捧紅嘅。佢今日就為我哋示範幾個明星老友最中意食嘅菜式，包括有沙薑雞腳、蝦醬雞、日式牛肉飯、星洲西米凍糕。Hello， 我係馮美姬。
喺我本 cookbook 裏邊咧，最愛宴客咧，我有講過，好難煮嘅嘢咧，不如出街食啦。咁我教嗰啲嘢咧係好易煮嘅，連曾華倩啊咁唔識煮嘢嘅人啊都煮到。平時咧我去酒樓食飯咧就最中意偷師噶啦，但今次呢個餸咧我就唔係偷酒樓嘅，我就係偷肥媽嘅師。嗰日咧佢去我屋企做訪問，我就話我同佢講我最中意食沙薑雞腳，佢話咦好易做啫咁。咁今日教嗰啲呢，就係肥媽教我點整嘅，不過我有少少唔同嘅，一陣間先話俾各位聽下。沙薑雞腳材料有雞腳、薑、雞粉、胡椒粉、鹽、沙薑粉。調味料有沙薑粉、胡椒粉、麻油、